歡迎嚟到想讀書唔想睇書。如果你中意聽書又唔想睇書，咁呢個頻道就啱晒你。今日我哋繼續探索世界盡頭嘅咖啡館，但開始之前記得 like 呢條片，訂閱頻道，仲要分享俾朋友仔，等大家一齊嚟聽書。如果你有咩想講，記得留言話俾我知，我好期待聽你哋嘅想法。好啦，唔講咁多，我哋即刻開始世界盡頭嘅咖啡館之旅。世界盡頭嘅咖啡館，作者約翰史崔勒基。第4章，咖啡館有種舊式餐廳嘅感覺。長長嘅白色吧台旁邊排住一圈倒桌底座、紅色軟墊嘅高腳凳，窗邊就係一排紅色卡座。每個卡座圍住嘅小空間入邊都有張台，台上面擺住一個玻璃細樽裝住糖咁，仲有隻銀色壺，估計係用嚟加咖啡嘅奶啦。仲有一對鹽搖罐同胡椒搖罐。門口嘅櫃台上面擺住一部舊式收銀機，隔籬仲有個木製嘅衣帽架。成間咖啡館俾人感覺好舒服，係一個啱晒同朋友坐低傾耐啲嘅地方。不過可惜，依家冇任何朋友喺我身邊啦。有個女侍應原本喺遠處嘅卡座同2個客人傾緊偈，佢轉咗頭嚟，帶住一個溫柔嘅微笑同我講：你隨便任揀啊，坐邊度都得啊。我用力收埋過去4個鐘堆積嘅沮喪心情，盡力咁擠咗個微笑俾佢，揀咗門口附近嘅卡座。一坐低喺紅色膠座椅嗰陣，先發現的凳真係新到發光啊！我抬頭望下四周，竟然發現成間咖啡館嘅一切都係新到好似啱啱裝修完咁。我心入邊諗住，老細一定覺得市區遲早會擴展到呢邊，所以先喺呢一個無村冇店嘅地方新開間咖啡館。係。一把聲音打斷咗我腦海入邊對房地產優惠價格同發展機遇嘅胡思亂想。講嘢嘅係嗰個女侍應。我叫海興，你好嗎？係海興，我叫約翰，我好似迷咗路。睇嚟真係咁啊，約翰。佢帶住一個頑皮嘅笑容咁答我，佢嘅語氣模棱兩可，我真係分唔清佢係話我叫約翰定係話我真係迷咗路。約翰，你點解會喺呢度嘅？佢問。唉，我揸車途中遇到啲意外，本來想避開，但搞到迷咗路。我依家餓到死，仲要部車都就快冇晒油啦。我鬧完一輪之後，海興又帶住嗰個頑皮嘅笑容講：我可以保證你肚餓嘅問題，絕對可以幫你解決。至於其餘嘅，我哋再睇下啦。佢喺前門嘅架上拎咗本菜單遞俾我。我唔知係咪因為燈光太暗，定係揸車揸到好暈。總之，我發誓佢遞菜單嗰刻，我睇到上面啲字模糊咗，跟住又清楚翻，我一定太累啦。我心入邊喺度自我安慰，將菜單放翻響台面。海興從佢衫袋拎出一塊細細嘅點餐板，不如先叫杯嘢飲，然後慢慢睇菜單啦。佢建議，我就叫咗杯檸檬水。呢一日嘅經歷真係超出晒我想象。我揸咗好幾個鐘喺荒涼嘅路上行駛，然後竟然喺呢個仿如世界盡頭嘅地方揾到一間咖啡館，仲遇到個笑容頑皮嘅女侍應。我拎起菜單望一望封面，歡迎嚟到你點解嚟呢度咖啡館？呢句大字佔據晒封面嘅上半部，喺大字下面細細黑字寫住點餐前，請問下我哋嘅服務員，你喺呢度停留嘅時間係咩意思？我希望我會有嘢食咯。我邊想邊打開菜單第一頁，菜單上面全部都係普通咖啡館嘅餐點，左上格係早餐，左下格係三文治，右上格係前菜同沙律，右下格就係主菜。我將菜單翻過去，突然有啲驚訝，背面竟然寫住個大標題：等餐時請思考。下面仲有3個問題：你點解會嚟到呢度？你驚唔驚死亡？你係咪滿足？呢啲問題同睇體育版嘅新聞好似完全唔同啊！我心入邊喺度諗住，就喺我打算重讀嗰3個問題嗰陣，海興已經拎住我嗌嘅檸檬水行過嚟。有咩想食呢？佢問。我將菜單翻到封面，指住咖啡館嘅名。呢個係咩意思？
其實呢，大家都對呢個名都有唔同嘅解釋。海興答我哋通常會簡稱叫點解咖啡館。你而家想唔想落單呢？我真係未準備好，甚至有啲衝動諗住返件褸即刻走啦。呢個地方真係太特別，但係特別得嚟好似有啲怪怪地，好似仲有啲詭異咁。唔好意思，海興，我仲要諗下。唔緊要啊，慢慢啦。過一陣我再過嚟問你。仲有啊，約翰。佢帶住一個淡淡嘅笑容講：唔使擔心啊，交俾我哋啦。世界盡頭嘅咖啡館第5章。我望住海興走去咖啡館另一邊嘅卡座，嗰度坐住一對情侶，佢哋3個開始傾偈。無論佢哋講緊啲咩，氣氛一定好開心，因為3個人都笑得咁開心。呢個地方應該幾好啊！我心入邊覺得，或者我應該隨便叫啲嘢食先。我再一次將注意力放返喺菜單上，冇其他選擇啦。我心諗，我架車冇油。而家好似附近200英里都冇其他地方可以揾到嘢食。雖然呢度睇落有啲古怪，但暫時都冇乜奇怪嘅事發生過。諗到呢度，我個人放鬆咗少少。海興入咗廚房，出返嚟嗰陣拎住2件草莓大黃批，經過我身邊，見到呢個我又更加唔驚。草莓大黃派係我超中意嘅，雖然上次食已經係好多年前嘅事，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嘅暗示，叫我喺呢度再留耐啲。拋開啲奇怪嘅問題唔講，菜單上嘅嘢食睇落真係好吸引啊！雖然而家根本唔係早餐時間，但係我都決定叫份早餐。海軒仲喺嗰對情侶嗰度講緊嘢，而我已經諗好叫咩，就再返到菜單嘅背面。你點解會嚟呢度啊？呢個問題一問出嚟，真係幾奇怪。一間餐廳問客人點解嚟呢度食嘢，唔係應該大家都清楚自己嚟做咩嘢咩？我開始懷疑自己有冇睇錯個問題。你點解會嚟呢度？海興行過嚟，打斷咗我嘅思考。諗好叫咩未啊？佢問。我啱啱想答嘅時候，記起菜單封面嗰行字，話可以喺點餐前問下服務員。我邊答差唔多啦，邊指住嗰行字。其實呢行字係咩意思啊？哦，嗰個啊，佢又笑咗。我越嚟越中意佢呢種笑容啦。呢幾年我哋發現嚟過呢度嘅客人，好多時候都會發生啲轉變。佢解釋，所以我哋想幫其他人慢慢明白你點解會嚟呢度呢個問題。我哋會先同客人分享一下佢哋可能期望嘅嘢，令到佢哋更加容易接受佢哋原本以為自己可以接受嘅事。呢一刻，我完全搞唔清楚佢講緊嘅係餐點、咖啡館，定係其他更加抽象嘅嘢。如果你準備好啦，佢講，我可以俾廚師睇下你啱啱點咗啲咩，睇下佢有啲咩意見。哦，當然，我心入邊越嚟越亂。好啊，俾我叫份早餐。雖然而家唔係早餐時間，但應該都可以做到啩。你想要嗰個啊？佢問。係啊，冇錯。冇問題啊，其實今日午餐時間已經過咗啦，反而而家係差唔多接近聽日嘅早餐時間啫。我睇咗一眼手錶，已經係夜晚10點半。我答，你睇問題嘅角度真係幾得意喎。海軒笑住講，由唔同嘅視角睇嘢，有時候可以幫到我哋解決啲問題㗎。佢記低咗我點嘅嘢，之後轉身走咗。我望住佢行返廚房，發覺佢竟然唔小心將菜單留咗喺台面。世界盡頭嘅咖啡館第6章。海興行近啲餐窗口，我見到廚房裏面仲有個男人，佢攞住木製調羹，睇嚟係廚房入面管事嗰個。海興湊埋窗邊，對佢講咗2句。佢見到我都望住佢，就探頭出嚟，對住我笑住揮手。
我都同佢揮返手，覺得有啲搞笑，因為平時我唔會係咖啡館同廚師揮手嘅。海興同嗰個男人呢傾咗幾分鐘，跟住將我嘅點菜單放咗喺個細細嘅圓形票夾，轉身向我行返嚟。個男人攞住票夾睇咗一陣，跟住攞返入廚房。我再望返落去菜單，重新睇返第一個問題：你為咩嚟呢度？呢個時候，海興坐返喺我對面嘅卡座。海興講：啱啱嗰個人係麥克，呢一間咖啡館係佢開嘅，啲嘢係佢煮嘅。佢話等陣得閒時出嚟見下你。我問佢：你嘅餐有冇問題？佢就話分量好大，但係佢覺得你應該食得晒。你哋仲有咁嘅特別服務㗎？我問。佢笑住話：有啊，依家我哋嚟講講呢個啦。佢指住菜單封面上寫住叫客人問服務員嘅嗰行字，我見你成日望住菜單背面嘅問題，呢句話就係同嗰個問題有關。我唔明佢點知我成日望住嗰個問題，但我冇再講嘢。係咁嘅，佢話睇住一條問題係一回事，但係如果將呢條問題改一改，就會變成另一回事。咩意思？呢條問題聽落好簡單，好似對人完全冇影響咁。佢答：但如果你將問題唔係問其他人，而係問返自己，咁你就唔係以前嘅你啦。我愕然咁望住佢，唔係以前嘅我，咩意思？我突然覺得自己好似行到懸崖邊，唔知下一步會唔會即刻死，定係永遠幸福，同你想嘅差唔多。佢笑住話：不過冇咁誇張。我未來得切問佢點解知我諗緊咩，佢就繼續講：唔好理咁多啦，等我解釋俾你聽。你而家先唔好答，先睇下菜單上面第一個問題，但係要用事不關己嘅態度睇，好似你瞄到一個路牌咁。我急急咁低頭睇返菜單，睇到嘅時候我好驚訝，因為問題已經唔係你點解嚟呢度，而係我點解嚟呢度。我讀完之後，嗰行字即刻翻轉，變返你點解嚟呢度？咩事？我激動咁問。菜單變咗，你點做到嘅？約翰，我覺得你可能仲未準備好面對呢個問題嘅答案。海興咁答。你講咩啊？你點樣做到嘅？菜單上面嗰啲字點解會變咗㗎？我真係唔明，唔知係咪應該繼續留喺度搞清楚發生咩事？依家海興再用一個問題捉住咗我嘅注意力。約翰，你有冇睇清楚菜單變咗之後嘅文字？梗係睇得清啦。啱啱我睇到係另一行字，跟住又變返而家嘅字，點解會咁？海興攞起菜單，翻開咗正面，指住點餐前嗰條字係咁嘅。約翰，佢開始解釋，你見到嘅嗰條問題變咗不一樣嘅嗰條問題，問我為咩嚟呢度嘅嗰條問題。我插咗口，啱，呢條問題唔係隨便問嘅，你一眼睇過係一回事，真係攞心思去睇，再問自己就係另一回事，你嘅世界會發生改變。我知道呢樣聽落好極端啊，所以我哋喺菜單封面寫咗個提示。